Hello，歡迎返到嚟北極啤旅行團。早晨啊，今日係台北團 Day 2，而家去食早餐。我哋係前一日 book 定，所以拎住張早餐券去到餐廳俾職員就得㗎啦。攞嘢食嘅地方又乾淨又闊落，都係用自助餐嘅形式。入到嚟係自己揀位坐嘅。呢度食物種類嘅選擇好豐富，有台式嘅甜品同埋冷盤，當然唔少得係沙律吧啦。仲有啲日式嘅前菜同埋冷盤，有我最中意嘅玉子燒同埋豆腐添啊！日式早餐常見嘅煎魚啊，勁多個電飯煲喺度，等你可以自製滷肉飯、咖喱飯或者白粥。呢度有個 corner 專係貨台灣菜，每日都會轉款㗎。蕎麥麵呢啲就普通啦。呢一個南洋宮廷生菜卷呢，勁好食，我想講。最中意呢一度有即製嘅蛋料理添。呢度嘅咖啡 station 呢係好貼心嘅，佢有肉桂粉同埋可可粉俾你加㗎，同埋勁欣賞佢有凍嘅美式咖啡俾你飲。我係要熱拉提再落肉桂粉，話嗰種北歐風味呢出晒嚟啊！嗱，除咗咖啡，當然都仲有好多其他飲品可以揀啦。冰水啊、果汁啊呢啲呢就基本嘢。最特別呢係佢有呢一個薰衣草奶茶。揀完一大輪，終於都開餐啦。佢個鹵肉汁同埋咖喱汁又幾好食㗎喎，好貼心，可以俾你斟埋咖啡走嘅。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出發去呢個西門町行一行，買嘢飲，然後咧就會去台北車站出發。哦，係4款隨機出啊！哎唷，但係我唔飲汽水㗎喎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咩都未開嘅西門町啦。好啦，太早乜都未開，我哋咧準備去康士美啦，唯有喺度見到有呢個極凍濕紙巾，肉桂狗咧係皂香，好合理啊。Kuromi 係薰衣草，都好合理啊。睇下 Melody 係咩味？綠茶，請問係點解呢？叫咗一杯細嘅蜂蜜苦瓜嚟飲，比我想象中好飲好多。台灣七仔啲嘢食都好吸引，點解香港冇㗎？哇！你睇下呢個爆蛋燒肉飯團、烤雞檔、麻油雞飯團，勁吸引。順帶一提，台灣嘅便利店勁多 Chiikawa 嘅商品，大家不妨去尋下寶啊！有呢個 Chiikawa 嘅泡芙，好靚啊！而家咧蜜糖就開呢個 Chiikawa 嘅泡芙，睇下入面嗰張貼紙係咩？話說佢頭先叫我幫佢影低佢，好心泡芙呢啲嘢買嚟食咗佢啦。都喺個底度。哦，好緊張啊！拎起，Go！係咪兔兔啊？哦，得意啊！如果影到佢飛走咗。補充下，個泡芙係真好食嘅，唔係得個樣。呢杯係咩嚟㗎？特級綠茶微冰無糖，35蚊台幣，勁平。而家就去站前地下街。好啦，好無聊，特登揀個咁鬼嘥嘅站嚟咯。母親大人，我夾咗個手信俾你嘅。去到台北車站啦，我哋今次會嚟到呢個迷宮咁嘅車站，係因為呢一間雪係丁嘅日本生冬甩。啲冬甩款款都好吸引啊！留言話俾我知，如果係你會揀邊個食啦？呢個雪係丁嘅日本生冬甩，蜜糖係食呢個叫咩法蘭克福腸。唔係，係熔岩德腸。哦，熔岩德腸，唔好意思，可以食啦。佢要先照咗嗰兩條草先嘅。哦，好似好好味咁喎。佢連個包裝都係好有儀式感嘅。佢哋咁樣打開，好，我哋而家360度睇一睇個，哇！好高興啊！呢個雪山真係好好食，個 cream 完全係靈魂啊！
呢一個係松露生巧，淨係睇相都 feel 到有幾濃朱古力味。松露朱古力入面係勁多醬。哇！佢除咗面頭有夏威夷果仁，咬到入面都仲有㗎。食晒啲冬甩，再睇埋呢一個整點響鐘會喐嘅貨車，我哋就出發繼續行街啦。我哋跟住就喺台北車站行向中山站，又嚟到呢個中山商圈啦。我哋首先咧係會去行咗誠品先。呢間神農生活咧好好行。如果想睇手信啊、台灣特色嘢咧，就建議嚟呢度。佢呢度咧寫住好食，究竟有幾好食咧？佢隻隻都係好食嘅喎，全部都係好食嘅。呢個鵝油香蒜酥好吸引，但買唔到。呢啲應該真係要即刻食㗎。冰糖滷味好吸引咯。呢個香水區好恐怖，一個唔小心就買盡咗 hand carry 嘅液體 quota 啦。文創攤檔都唔簡單㗎，真係樣樣都想買晒佢。先學到玫瑰特調茶。行街行得太開心，都冇正式食過餐晏，所以咧就行去赤峰街嘅麵線丁度醫一醫肚啦。又嚟食呢個麵線丁，繼續食翻呢個王子愛雙寶啊！真係好香啊！蜜糖係食三寶嘅，有齊晒所有材配料。食完個麵線行多一陣，我哋就搭翻巴士翻去酒店度放低啲戰利品先。而蜜糖都順路買咗個水煎包上去繼續食。哇！天色勁靚，我哋而家去寧夏夜市。我哋咧頭先搭錯咗巴士，上錯車，所以而家咧最後係行去寧夏夜市嘅。我哋繼續行。一到咗寧夏夜市就見到隻豬豬。食飯時間真係超級多人，逼到爆啊！我第一間睇仲要食嘅係呢一個花生卷。勁凍咯！咩嚟㗎你杯？哇！咁大杯！呢個係蜜糖嘅超大杯1000cc 青梅綠茶。佢呢個冇㗎。好靚就入。好好味啊！呢個蚵仔煎就想食嘅，不過大家一齊講下點解，係睇唔到龍尾㗎。我就食咗呢個雞腿串。呢個就係蜜糖大讚個湯頭夠甜嘅魷魚羹，佢話一定要食㗎。呢個魷魚羹勁大條魷魚，同埋好多件。睇住蜜糖飲佢杯巨型飲品飲得咁開心，我都叫佢帶我去買先。你哋睇下，真係勁大杯咯！個紙杯就嚟同嗰間鳳梨蜜差唔多大啊！行行下又見到豬豬，忍唔住問下佢主人可唔可以俾我哋影相。佢勁好咁樣帶我哋去一個少人啲嘅位慢慢影啊！行完一輪都係好想食蚵仔煎，但係呢條人龍實在太長啦，所以最後就買咗外賣翻去食。買呢個蚵仔煎，搭翻車翻去食嘅。嗱，由於頭先嗰條人龍呢係看不見盡頭嘅，咁所以呢就買咗外賣食。咁拎到翻嚟啲汁就瓊咗啲嘅，咁我冇辦法噶啦。咁睇下個蚵仔煎先。哇！佢蚵仔咧都好多，同埋係大粒嘅。哇！炸彈葱油餅喎！哇！個串燒好香喎！大家唔使咁緊張，我哋咧就唔係再食過嘢，而係行緊去按摩啊！按摩店嘅附近係有呢一間油布丸嘅，佢個燒魷魚咧唔係平時嗰啲硬角角㗎，呢間真係好好食。如果路過嘅話，記得買啊！今晚嘅按摩店呢，就係呢一間心養，我係做翻腳底按摩，而蜜糖呢，就去咗全身按摩嘅。
想飲超級肥仔嘅黑糖珍珠奶茶，咁就勞動一下自己打珍珠先啦。可能我本身都唔係話太中意飲珍珠奶茶，我覺得飲過試過就夠啦。蜜糖咧買咗呢個炸雞樣嘅雪糕嚟做宵夜，我覺得好似一嚿炸雞。下集就係台北 last day 啦，記得睇啊！